各位弟兄姊妹，剛才嘅讀經義啦，我哋都好熟悉嘅，因為喺整個禮儀年裏邊咧，好多時候我都會預翻呢一段嘅聖經啊。裏面講到猶太人咧就係祈求睇到神蹟，希臘人咧希望有智慧，但係我哋所宣講嘅係咩嘢咧？係一個被釘在十字架上嘅耶穌。所以咧，我唔知道我哋所處嘅環境、四周圍嘅朋友點樣睇我哋。事實上真嘅喎，佢聖經裏邊跟住講到，對於猶太人嚟講咧嚇，耶穌基督係一個絆腳石；對外邦人咧嚇，即係希臘人嚇，係愚妄。真係嘅，點解咧咁？求神蹟嘅，如果求神蹟嘅，你唔好信天主啦。我好老實同大家講，你走去信道教嚇，有好多嘅儀式科研同你去做嘅，求財啊，求文昌啊，咩都得求。如果你要求智慧，又唔好你佛教得噶啦嚇，佢好過我哋。我成日都係咁講嘅啦。因此我哋喺別人嘅眼中，我哋呢一班嘅所謂基督徒咧，唔係佢哋心裏邊所想所諗咁樣。我唔知大家有冇遭受到一啲嘅朋友去嘲笑，或者背後暗地裏嘲笑我哋。睇下呢班基督徒，即係我點解要做一個基督徒？我成日都話，如果我今日教我人，我都好似揾唔到一個理由可以信耶穌。真係，你記唔記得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旁邊嘅人點樣去嘲笑佢？佢話：如果你係天主子，你咪自己落嚟，係嘛？如果你係天主子，你救下自己，救埋我啦咁樣。但係今日我相信，我哋喺地上嘅基督徒，我哋同其他啲人，我哋都會面對生活上面種種嘅困難、種種嘅挫折，或者疾病，或者係痛苦。我哋離開唔到呢啲嘢，但係我哋嘅朋友有冇喺呢啲嘅處境嗰度去挑戰我哋，去問翻我哋？你係基督徒嘛？你咪求天主咯。我唔知大家有冇遇過嗰啲咁啊？其他嘅宗教咧，佢有啲嘅方法去處理呢啲嘅問題。但係我哋基督徒，我哋點樣去處理？有時更進一步，我哋心裏邊諗，我哋亦都基本上嚟講，我哋唔會祈求一啲屬世或者係物質世界裏邊嘅事。我唔記得咗喺呢度講道嘅，我曾經提過。我好似從未遇過有教友走埋嚟，阿神父啊，幫我開台彌撒，我揾工做。神父幫我開台彌撒，我而家追緊呢個女仔，希望成功咯。我未遇過呢啲喎，通常都係求恩彌撒啦。我神父求恩啦，你幫我開台彌撒啦。但係我永遠唔會知道所謂嘅求恩係真正嘅求恩咧，定係背後佢有其他嘅目的，有冇同我講嘅啫？佢諗天主知道，天主明白，我哋成日都咁講，天主知道一切。我唔知道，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我唔覺得呢啲地上嘅呢啲嘅追求，呢啲嘅譬如財富啊，其他嘅事物係壞嘅，我唔覺得係。問題我哋得到嗰啲嘢之後，我點樣去運用嘅啫？求財冇問題㗎，係嘛？我哋基督徒求財，咁你求咗財咯，咁我哋周年奉獻咪奉獻多啲咯，係咪啊？咁我又唔覺得係一件壞嘅事。問題係我哋有冇將呢啲世間嘅事物嘅位置放得高過天主？我哋有冇好似正如今日十誡裏面所講，將天主放喺萬有之上？咁有好多嘅時候，我哋將世上邊嘅一啲嘅，或甚至可以係一啲我哋所需要嘅嘢，我哋放得高過喺天主喺我哋生命裏面嘅地位。所以呢個喺四旬期裏邊，我哋需要再一次咧去翻去我哋嘅靈性嗰度咧，去檢視我哋自己。喺聖經裏邊講到嚇，我哋所宣講嘅係被釘十字架上嘅基督。呢一個基督表面上睇冇咩嘢值得可信，但係事實上喺呢一段第二段讀經裏邊，最尾嗰兩句説話係好有意思。佢話天主嘅愚妄總比人明智，天主嘅懦弱總比人堅強。正如頭先我講啦，對於一啲求神蹟嘅人，可能覺得我哋冇乜神蹟，我哋俾唔到一啲咩俗世嘅一啲嘅好處俾我哋嘅教友。但係唔好忘記聖經就係話，天主嘅懦弱總比人堅強。呢個喺邊度展現到咧？就喺耶穌基督佢喺十字架上面展現。耶穌基督表面睇好似好軟弱，釘喺十字架上面，但係佢卻係最堅強嗰一位。如果有在當中可能有幾位弟兄姊妹都有參加我逢星期三喺活水嘅講座。上一個星期我哋就結束呢一個好短嘅分幾次嘅拜爾福音。我記得喺最後嗰度我都提到耶穌嗰份嘅表面嘅軟弱釘喺十字架上面，其實佢係展現佢最大嘅光強。因為耶穌基督佢自己係天主子，佢憑着佢聖言成了血肉，佢知道天父對佢嘅旨意，佢憑住佢嘅意志，
去完成呢一個嘅召叫。特別喺馬可福音裏邊睇到，耶穌縱然正如佢自己所預言嘅，俾眾人去離棄佢，佢嘅家人、佢嘅朋友、佢嘅門徒出賣，到最後佢俾人拉嘅時候，門徒四散，甚至有一個年青人赤身而逃，係咪啊？都俾人捉拿，甚至佢亦都預言俾人撇棄，佢最終要釘喺十字架上邊，會接受呢一個死亡。但係最終耶穌係憑住佢嗰個意志，佢唔係睇一個表面嘅成功，別人睇佢係絕對嘅失敗，但係最終佢真係徹底嘅失敗，佢甚至死喺十字架上邊。因此，天主喺腓利比人書第2章裏面講，天主佢將耶穌升為至高，因為佢呢個意志係好緊要，佢唔係喺一個好成功嘅處境底下完成作為天主子嗰個嘅職分。佢卻係喺一個完全失敗嘅一個嘅環境裏邊，佢憑着天主俾佢嘅恩寵，同埋佢自己跟隨天主嘅意志，最終佢走上十字架嘅道路，完成呢一個救贖。所以天父為咗光榮佢，將佢復活過來，將佢放喺天父嘅右邊，喺寶座嘅右邊，成為歷世以來我哋所願意接受嘅呢一位嘅救世主。所以佢呢一個究竟係咪軟弱咧，定係剛強咧？咁我哋心中有數。而另一方面，究竟我哋呢個救恩係咪好愚妄？對於智慧人嚟講，呢個係一件好愚妄嘅事。點解要咁做？我哋尋求人生嘅智慧。智慧嘅人咧，有啲別的嘅宗教啦嚇，佢哋為咗尋求智慧，佢覺得人生咧一切嘅痛苦都係一個假象。但係我哋基督徒卻係相反，你可以話我哋蠢。我哋接受呢一個信仰嘅時候，我哋就開始要孭起自己嘅十字架，呢個係痛苦之路。但係我哋卻係願意選擇呢一條嘅痛苦之路，因為我哋認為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基督徒嘅標記，亦都係我哋嘅身份。別的宗教佢係想盡一切嘅智慧去逃避呢啲嘅苦難，我哋基督徒卻係勇敢嘅去面對呢啲苦難，因為我哋嘅生活，我哋嘅言行，我哋所做嘅一切，其實我哋跟隨耶穌基督嘅腳蹤，耶穌為我哋樹立咗榜樣，我哋需要跟隨佢嘅腳步，而最終咧，我哋就能夠享受到喺永遠裏邊享受到天主為我哋所預定嘅救恩。因為一切嘅神蹟，一切嘅智慧，其實都係今生有用。聖保祿宗徒喺格林多前書裏邊講，而家常傳嘅有信、望、愛，呢個係永存嘅。但係三者最大嘅係愛啦，當然我哋知道。所以因此我哋知道世間所有一切嘅無論係神蹟啊、智慧呢啲嘢，能夠去到永遠唔需要。當有一日我哋翻到天父嘅懷中喺永遠嘅裏邊，難道我哋需要智慧？我覺得我哋唔需要智慧嘅。我哋需要神蹟咩？再唔需要神蹟。但喺嗰陣時，我哋喺天主嘅愛嘅包圍嘅當中，我哋需要嘅係天主俾我哋嘅愛。我哋所需要嘅其實係救恩，呢啲比一切咧係更加嘅重要。所以我睇到福音書，我哋好熟悉嘅故事，我唔再重複啦。耶穌喺聖週嘅時候，佢上到耶路撒冷聖殿，佢見到好多嘅人喺嗰度做買賣，耶穌就好嬲啦，推冧晒佢哋所有嘅嘢。耶穌並且責備佢哋，點解咧咁樣？因為耶穌咁樣去做就死緊。點解咧？人哋揾緊食，人哋做開都係咁做，你要改人哋，真係未死過。所以耶穌就正係因為咁咧，去面對十字架嘅苦難。但係呢一個咧，你可以話不咁蠢㗎咁樣，其實佢就係咁蠢。但係佢咁蠢嘅裏邊，卻係完成咗天主救贖嘅計劃。就好比乜嘢咧？好比我哋捉棋。如果捉棋捉得好嘅話咧，其實我都唔係專家，因為我都係即係細個捉下棋。如果你捉得好嘅時候，其實你應該佈一個局，讓對方以為哇得啦得米啦咁樣。如果對方以為得米咧，就正正中咗你嘅詭計啦，佢就落入咗你嘅局裏邊，你最終咧就可以勝過佢。其實耶穌釘十字架係一樣，魔鬼黑暗嘅勢力以為可以勝過耶穌。佢哋真係以為可以勝過耶穌喎！我終於制服到呢一個亂咁噏嘢，去影響我揾食呢個咁樣嘅人，影響我嘅地位嘅人。佢哋想殲滅佢啊！咁但係佢哋好開心咯，因為可以治死耶穌，甚至耶穌死喺十字架上面。但係最終，佢哋呢班嘅人，呢啲嘅罪惡，呢啲黑暗嘅勢力，其實根本係落入咗天主智慧嘅計劃裏邊。就正係因為咁咧，就先至可以成就咗呢一個偉大嘅救恩。
所以弟兄姊妹，今日如果我哋作為基督徒咧，我哋跟隨耶穌咧，我哋冇必要咧太注重今生上邊一切所追求。但我再重複嘅講，呢啲唔係唔重要，呢啲嘅追求係重要嘅。正如頭先我講，揾錢好嘅，佢做多啲周年復獻咯，冇問題嘅。呢啲我哋都要追求，但我哋切不可將呢啲放喺天主之上。所以我哋福音書嘅結尾咧聖經裏邊講到，有好多嘅人睇見耶穌所行嘅神蹟就順從了他，但係跟住講一句咩好得意喎？佢話耶穌卻不信任他。耶穌真係好聰明嘅。嗰啲人因為耶穌行嘅神蹟就信咗耶穌，但係聖經話耶穌就唔信任佢哋，因為耶穌認識所有嘅人，耶穌知道。所以今日我哋都要知道，我哋個信係邊一種嘅信？我哋係咪因着神蹟而相信？如果我哋因着神蹟而相信呢個信仰嘅根基咧，其實係唔穩陣嘅啦。我哋唔係因為呢一個神蹟而相信，所以聖經裏面講到耶穌唔信任佢哋嘅啦。跟住聖經點樣去講咧？係話他並不需要誰告訴他人是怎樣的，因為他洞悉人哋嘅心。其實天主佢知道我哋人內裏最真正嗰個渴求同埋需要。我諗在路當中，我哋弟兄姊妹好明白，只有天主先至能夠滿足到我哋每人內心最深層嗰個需要。呢個亦都係我哋教會裏面嘅聖人多馬斯所提出，好緊要。只有天主先真正滿足到我哋內在，表面嗰啲人唔係唔重要，嗰啲係需要嘅啫。但係最重要卻係天主。當我哋擁有天主嘅時候，就算我哋喺聖保祿宗徒嘅字都分享過嘅新約聖經，就算我哋喺缺乏嘅當中，喺飢餓嘅當中，喺疾病嘅當中，我哋仍然感受到有呢個最寶貴嘅天主喺我哋生命中嘅時候，我哋就能夠滿有信心去走我哋地上嘅路程。我諗呢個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嘅安慰。我哋睇翻今日香港嘅社會其實係一個黑暗、撕裂、不合作、一個唔協調、唔共融嘅社會。但係我睇翻今日嘅第一段讀經就係講天主嘅十誡。我會諗，其實呢個十誡，如果我哋守十誡，天主有咩好處咧？我睇唔到天主有咩好處。其實嗰個十誡係天主為咗我哋而設立嘅。如果我哋能夠守十誡，我哋唔貪戀別人嘅嘢，我哋只係專顧翻自己嘅事，我哋又將天主放在萬有之上，我哋又守聖日，我哋又孝順父母。我相信呢個世界嘅資源就將會能夠更加嘅公平。我相信呢個世界就會有一定嘅公義。我相信呢個世界就會有更多嘅愛與和平。所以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喺呢個四傳奇裏邊好好利用天主嘅誡命，利用十誡去再次檢視我哋嘅生命，能夠讓我哋能夠活出呢一個天主嘅誡命嘅時候，我相信呢個世界就得以改變。喺福音書裏邊講到耶穌佢去到呢一個聖殿嗰度，佢推翻咗呢一班揾食嘅人嗰啲嘅桌子佢哋亦都叫耶穌顯一個神蹟俾佢睇。耶穌話：你拆毀呢個聖殿3日之內，我會將佢重建。猶太人就話啦：呢座嘅聖殿用咗46年嘅時間起出嚟，你3日之內就能夠重建嗎？當然我哋知道耶穌講呢3日係講緊佢自己啦，我哋好清楚。但係我喺呢段經文裏邊，我今年我再一次去反思嘅時候，其實我哋自己內裏面都係天主嘅聖殿。聖保祿宗徒話：我哋嘅身體就係聖神嘅宮殿。我哋係一個聖殿，喺2000年前耶穌去到耶路撒冷嘅聖殿，去潔淨嗰個嘅聖殿。今日耶穌進入到我哋呢一個聖殿嘅裏邊嘅時候，佢見到嘅係啲咩嘢？因為我哋聖經講得好，佢耶穌變上耶路撒冷，在殿院裏，耶穌看見，跟住我唔讀啦。呢個係2000年前嘅耶穌看見。2000年後嘅今日，如果耶穌進入我哋各人內裏呢一個聖殿嘅時候，佢看見啲乜嘢？嗱，呢個功課交翻俾大家，喺四旬期裏邊，你好好反省，究竟耶穌喺我哋自己裏邊呢個聖殿裏邊，佢看到啲咩嘢？佢有啲乜嘢係想潔淨我哋嘅？喺我哋嘅靈修裏邊，喺我哋嘅秘籍裏邊，我哋需要問呢一個嘅問題，揾到啲乜嘢？我哋要祈求耶穌潔淨我哋內裏嘅聖殿。昔日嘅耶路撒冷聖殿建築咗40年，今日咩都冇晒。我哋呢個聖殿建造咗幾耐？我呢個聖殿就50年㗎啦，起碼建造咗。你哋嘅聖殿咧咁有啲聖殿可能得一年到嘅啫。我諗有啲聖殿我見到有啲1年到嘅聖殿，有啲年幾嘅聖殿，好可能有啲兩年幾啦。我諗可能2年幾嘅聖殿我見到下邊。咁我哋自己呢個聖殿咁多年啦，
但係聖經話，耶穌話你拆毀呢一個聖殿，我3日之後可以將佢出。呢個係因着基督嘅復活。如果我哋相信耶穌真的復活了，呢個有復活大能嘅天主子，佢必定可以重建我哋呢一個嘅聖殿。就讓我哋抱一個開放嘅心，邀請天主喺呢個4旬期進入我哋生命當中。我哋檢視自己內裏有乜嘢唔好嘅行為，有啲咩罪惡，我哋求耶穌再一次潔淨我哋。同時，我哋都祈求耶穌以佢復活嘅大能，好似佢3日復活一樣，去復活我哋，讓我哋過一個活嘅生命。因為我哋要再一次重建呢一個聖殿，成為我哋禱告敬拜嘅中心。當然我哋翻聖堂敬拜，但係我哋都唔可以忽略我哋個人對天主嗰份嘅敬拜，就喺我哋自己個人呢一個身體。我哋需要有呢一份嘅靈性嘅福度，求天主幫助我哋好好潔淨我哋嘅聖殿，讓我哋喺呢個社會上面成為鹽，成為燈，去光照呢一個世界。如果我哋越能夠做好見證嘅時候，呢個世界將會完全被改變過嚟。願天主幫助我哋，願天主嘅國度早日能間喺呢一個世界上。